Hello， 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想找緊夏天嘅尾巴，化一個呢，你哋成日都問我點樣化嘅日常妝啦。咁呢個日常妝今次我就加咗少少夏日嘅氣息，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。咁妝前嘅保濕就非常之緊要啦。如果嗰日呢，我時間比較多嘅話呢，咁我都會花大概10分鐘左右呢，去為自己個妝前皮膚做個打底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會將化妝水擠落去化妝棉上面，最好用薄身少少嘅化妝棉，然後呢，就好似當佢 mask 咁樣呢，敷喺面上面。咁呢一隻嘅化妝水呢，都會比較溫和少少，亦都唔含酒精啊、金屬嗰樣嘢嘅。咁所以如果我敷起嚟呢，就唔會咁容易去到敏感啦。亦都希望呢，喺妝前做一個溫和嘅保濕，大約5分鐘左右呢，你就可以將個化妝棉搣走噶啦。通常我都唔會嘥嘅，咁我搣開咗之後，我都會用佢嚟呢抹多一次面同埋頸部。敷完之後呢，塊面呢，你會見到佢光澤感重咗好多，亦都係非常之水潤嘅。然後我就會搽翻眼唇精華，咁可以咧令到我哋眼部嘅細紋同埋嘴嘅細紋咧都可以減少嘅。精華部分都唔可以少嘅，因為咧如果我哋皮膚可以達到肌膚嘅水油平衡嘅話，咁就唔會咁容易出油，亦都唔會咁容易脫妝啦。亦都可以用按摩嘅手勢令到精華更加容易吸收。上堂我都同好多同學仔講過噶啦，面霜同埋 lotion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可以咧幫我哋頭先做咗咁多層嘅保濕動作，做一個鎖水嘅功效，令到咧水分唔好咁容易流失。最近呢，我都比較常用呢一隻嘅隔離霜，咁佢嘅防曬咧係有 SPF 35嘅，另外就係佢好適合喺敏感肌膚上面用。佢就有輕微提亮膚色嘅效果，可以望落去塊面好似氣色好啲咁。有時如果我想個粉底再透薄啲啦，同埋個滋潤度高啲嘅話呢，我就會同精華溝嚟用嘅。比例呢，大概就係2泵粉底啦，就會1泵嘅精華，然後可以用手指將佢哋呢混埋一齊，均勻咁樣點上面之後，就可以用 Beauty Blender 去印開啦。呢個妝呢，就係平時你哋成日都問我個日常妝點樣化㗎，咁所以呢啲 step 呢都唔係太大出入，同平時化嗰啲差唔多。呢一盒呢，其實係 CPB 嘅碎粉壓成嘅粉餅，咁雖然呢我就覺得佢嘅粒子就冇真係碎粉咁細嘅，但係呢就方便攜帶。眉方面我都係跟翻自己個眉形去規劃嘅啫，冇乜特別。眉 gel 又係用咗108000次啦，所以都唔講啦。我真係勁中意呢一隻眼影啊！你哋會見到咧，我成隻眼好似好 bling bling 咧，就係搽咗呢一個打底啦。你哋有睇開都知道我中意用橙紅色嘅眼影啦，咁今次都唔例外嘅，我先會用橙色咧係 on top 打咗個底先。然後用帶暗紅嘅眼影啊，喺眼頭同埋眼尾嘅位置咧加重顏色，中間就留空佢，唔好畫落去啦。然後就可以用手指點返頭先打底嗰個眼影，印落去眼中間嗰個部分，令到開眼嘅時候好似好精神嘅感覺。同時間可以畫埋下眼頭嘅部分。眼尾就用翻深色啲嗰一格嘅眼影，畫大概1/3位置左右就 OK 噶啦。
呢支眼線筆咧，我都推薦咗唔少朋友去用啊，佢哋都覺得咧比較防水防油噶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係一笪水濕咗埋去好耐都唔抹嘅話，乜嘢筆都會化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，你一日咧唔係話成個頭浸晒落水咧，基本出汗出油咧，呢一支眼線筆我覺得都 OK 嘅。暫時啦，我都真係仲未揾到其他嘅睫毛液可以取代到呢一支，我係可以搽完唔會得返落嚟嘅，所以都仲係呢支 MJ 嘅睫毛液。今次就會揀返一隻可愛少少嘅粉紅色胭脂。喺鼻梁上面同埋眉骨位置做返個 highlight， 冇錯，又係呢一盒嘅陰影粉，你見到佢真係用到見晒底，我都唔捨得掉，就知佢有幾好用啦。呢一支唇膏嘅詢問度都非常之高嘅，佢呢就係一隻帶粉橙粉紅咁嘅唇膏啦，咁佢顯色度亦都係唔錯，持久力都 OK 嘅。呢類型嘅印水貼紙大家都唔陌生噶啦，咁我就淘寶買嘅，我會揀一啲細細地嘅圖案呢，就黐喺面上邊，咁啊黐之前你又可以度一度位先啦。度好位置之後，就可以攞一張濕嘅紙巾喺上面印水啦，令到佢全濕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張紙搣開，咁個圖案就可以好完美咁樣印喺呢塊面度噶啦。雖然分享呢一個夏天嘅妝咧係有少少遲嘅，咁但係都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日呢個分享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個 Instagram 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